即係等於我哋學佛，有一種話即係敬拜道嘅外向落，一種係內向上。其實殊途同歸都係一樣，去到一個希望去到和諧嘅境界，即係一嘅境界。外向性嗰啲即係嘭一聲，你乜都唔好諗佢啦，係嘛？你去虔誠好似佛陀，日日阿彌陀佛啊，真嗰句話，咁樣直打落嚟，咁你虔誠去到一，即係等於你日日掃地，掃到乜日子你自然，原來都係人生就係掃地啫。咁你嗰一下你肉體咪解脫咯。鍾老師，嗱一樣嘢咧，我又唔知啦。我對藝術家嘅理解咧，我覺得咧藝術家好多咧都可能都係啲完美主義者嚟嘅，即係你好容易創作完一個作品啊，睇落去都 OK，但係到咁上你又覺得都係爭咁啲，咁你又有個動力咧，又去再做另外一件㗎咯喎，咁呢個會唔會令到好似同我哋學佛嘅？要有種捨心啊，或者唔執着啊，嗰度有少少背離咧。其實完美主義嘅人生係冇咩完美主義嘅，即係如果你有一個完美主義者裏邊，即係你箍死咗去，至於係咪以我角度啦，我唔知係咪所有藝術家咧咁講啊。加之完美主義嘅都係嗰啲文人加咗喺身上嘅啫，又逢係文字都係文人加咗喺身。所以完美主義即係話嗰個藝術家裏邊，佢本身對住嗰樣嘢，佢認為好完美咁解啫。但係藝術品所創作出嚟咧，你自己創咗之後咧，你就唔係你去完美嘅，就好似你好似一樣嘢做咗出嚟，即係好似生仔咁，生完之後你就教完啦，好啦，成咗才啦，咁你放下啦，你仲孭住佢過一世啊？咁個下個仔㗎啦，要此岸彼岸㗎咯喎，係嘛？此岸彼岸㗎啦嘛。咁所謂完美者，即係你執着咗完美啦。喺藝術家嘅角度唔係，藝術家嘅角度應該咧，真正藝術家係應該同宇宙向宇宙嘅無邊際去萬能，肉體同埋心靈希望可以齊步前進。但係呢個好難。通常一係就心靈落後，一係心靈前進，肉體落後。咁唯一咁樣，我係希望選擇到前者，心靈前進，肉體落後由得佢咯。所以我哋而家日日都做運動。老師咁同我哋分享下先。係啊，你每一日做咩運動先？係啊，我就主要就游水。游水即係每一天你都游。每一天我都游，我係從不間斷。即係我冬天我都游，冬天游水又好。我游凍水。咩年齡都啱啊！哇，凍水啊！係啊，我好早游。因為點解咧？我突然間有一日誤咗，就係因為嗰個病啊。嗰個病之後，突然間發覺原來健康原來真係好鬼重，好鬼緊要。係啊。喺之前咧，我話俾你聽，我係一個完全兩個人嚟嘅。我係夜晚冇4-5點咯。我話俾你聽，我朝頭早咧5點鐘先叫做開始嘅啫，即係瞓覺啊。都未必添嘛。我話點解？我話畫畫或者做畫嘢，就算唔畫畫咧，我都睇戲啊，或者睇書啊，之類。即係你俗稱嘅夜鬼嚟嘅。夜鬼係啊，係啊。咁啊喺度4-5點，咁啊跟住去清華閣，記得以前有間上環一叫清華閣，專開早茶，俾啲報紙佬飲茶。有一日就德雲。係俾嗰啲喺呢個上海街嗰度。係。哇！好出名喎，德雲茶室我知道。夜瞓啊，早醒。係啊，咁我就日頭就瞓覺。咁我試過咧，瞓到醒咧，就下晝咧，因為我好多私人學生以前咧，咁有隻撳鐘我都未起身睡啦。即係下晝3-4點嘅啫。我試過有一次咧，瞓咗3日3夜，瞓到個工人，我以前個工人咧就跟咗我好耐。咁退咗休啦，係啲即係屬於嗰啲即係老一輩啲中國工人，跟咗好多年。咁我咁極鐘都冇人開門，要話死咗，開門因為還債啊，根本就個工人嚟還債。唔係我話你還債，因為你平時咧即係嗰瞓得唔夠啊。咁咧瞓咗幾日幾夜，咁我拍門咯，咁嘅時候，哇！你瞓咗好耐，即係我以前係。嗰隊咁嘅人，自從我病之後咧，又畫咗觀音之後咧，改變咗啦。成個生活方式改變。我而家咧，一夜晚咧唔得嘅，一過咗11點半咧，我就瞓覺啦，唔得。早睡早起啦。係啊，我而家朝頭早6點鐘起身。好健康。6點鐘起身，咁啊7點零鐘已經喺泳池見到我。哇！係啊，7點零8點鐘咪食游完水咧，我就一定要食個好嘅早餐。
咁你個生活真係，尤其是你每一日嘅開始，你都真係好健康嘅老師。係啊，咁啊睇下書啦，睇下書同埋研究下財經啊咁樣咯。咁你得閒要，所以我咪話佢得閒要約阿 Ben 哥去，唔係有呢個高手嚟㗎。早茶，你喺度考緊佢嘅。咪就係咯，係我而家面緊試啊。唔係咁講，然後我發覺咧人生咧，即係我係跟足原始宗教做嘢啊。就係咩咧？就係第一就係要咩啊？就係要呢個教化。教化就然之後教化之後就財利啦。財利之後家庭啦，係嘛？跟住就修身啦，係嘛？咁啊教化就完咗啦，已經差唔多。咁教化咁而家梗係財利啦，財利家庭啦，家庭就有啦。咁啊財利啦，財利而家諗下修身啦。修身。不過老師啊，我哋時間就差唔多，但係咧我有樣嘢咧，我一定要問你，因為我知道聽完呢一集嘅訪問之後咧，一定有好多聽眾咧好想跟你學畫畫。咁喺咩渠道先可以學到咧？收唔收啊？我暫時咧就我本來就喺其實我都好忙，咁我就我哋有好多朋友問同學都係呢個學生嚟。我喺北京咧，就本來好多年啦，因為個仔。我先至翻咗嚟香港呢幾年，因為個仔因為嗱嗰嘢完有冇時間講？有啊！嗰個因為點解？因為我諗溫暖人間最近訪問我都有講，我因為個仔咧就俾啲工人湊，同埋俾佢出去學音樂。而家出邊啲師資真係，哎呀真係唔係呢度即係啲嘢發下牢騷真係。係。佢居然話我個仔俾佢學一級，學咗2年一級。2年啦。跟住佢話我個仔有一日我太太佢話：喂唔掂喎，你個仔有少少過度活躍症，兼有少少狂躁。佢話佢唔識學音樂啊，咁唔知唯一係咁嘅方法啦。你學啊，你學完之後教翻佢，係啊，但收2個人錢。哇！即係佢喺度照學，但係你又再學又教翻佢。我咁都得，我話你等我去睇睇。我嗰陣喺北京即係展覽成幾好。本來已經喺度留低嘅啦，買樓留低。咁我去睇到，哇！幅呢度又唔話俾你好定唔好喎，又唔話啲手指點樣。我話你講邊樣教都得，我冇出聲，即係出聲即係諗都係教精你，亦都無謂出聲，出聲都冇意義。佢又唔知你係高手，我梗係講嘛，係咯。咁我攞翻翻嚟，咁我。同埋此其一，此其二就個工人湊得唔好啊！我喺1年內換咗10個工人啊！哇，誇唔誇張啊？好誇！見上去見係咯。你咩事？我都唔知咩事喎。佢問我咩事喎？所以菲律賓領事館。我都唔知咩事喎。咁佢唔掂，我話俾你都唔掂啦。我話啲魚叫你嗱，我揀咗一骨示範咗，然之後叫你嗱，你揀晒骨俾個細路仔食，咁啃骨啊！我居然之後我可以揀到2條骨出嚟喎，唔係1次喎。咁啊危險真係。嚇！咁我話我問你問我咩事？咁你教我點樣啊？係。唔炒點啊？我炒咪算好咯。係。補足錢俾佢。係。好唔好啊？我唔使幾多錢。嗰個都唔掂，咁咪唯有一係就是但一個啦。因為你喺度，因為我係即係我太太講啊，我諗下，我喺度啦，係嘛？橫掂到我啲比較自由啲我可以留喺度，我咪喺度乘機收心畫啫咁。咁留喺度幾年，我喺2年半以內，同佢由一個冇級考到完咗8級，考2張8級上。哇！你個仔2年就考到8級？2年半。咁即係其實有即係佢教一紮。唔係，不過同埋佢有你啲 genes。No genes。No genes 啊！嗱，我話主要個老師問題。冇錯啦，雲飛先講啦。其實每樣嘅學問或者每樣嘅 technique 係你跟個老師好。係。所以話個老師係好緊要。係。所以個師傅，所以佛家講師傅係終身父母嚟㗎嘛，係嘛？師傅係好高地位，以前啲祭司啊、劍士啊，而家我哋叫師傅，以前嘅好高皇帝喎呢啲啊。即係個老師，即係佢嗰個你教個基本技法等等。我係點樣咧？我喺個過程點樣？我第1年已經同佢考2級。考完2級，年尾搭住報4級，跟住嗰年裏邊同佢考1至5級嘅樂理，因為要有樂理啊。考完樂理，跟住同佢考6級，跟住嗰年6級，跟住要睇下，咦，今年8級嗰個錢喎，同佢連報2張8級，2張都 pass，2年半搞掂。
佢本來可以考埋演奏級嘅，跟住我話放低啦，唔學啦，我頂佢唔順，咁算啦，我做咗我要做嘅嘢啦。嗱，起碼我即係對得佢住，我同佢講嗱，我已經俾咗一啲技藝傍身你啦，以後靠你自己行。你唔考上去，本嚟可以直上大學，因為考完嗰個 diploma 再考就 license， 跟住就可以直入大學嘅。咁佢話唔要我話要從正嗰邊去。其實今時今日讀書咧，唔需要一定要係有好多種方法。唔係以前得，因為以前嗰個門路少，同埋嗰啲比較海外嘅教育啊，或者海外嘅學院啊設立得少，所以以前我哋讀書就好辛苦。今時今日唔係啊，幾多事，只要你肯去讀就唔憂無。最緊要有錢去交學費得啦。但我覺得幾好啊，2年可以考8級真係唔錯。2年就真唔得。唔係啊，同埋咧，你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咧，就係好少父母咧能夠教到自己仔女嘅。所以好多父母掟曬出去俾人教。你嗰啲乜兒童嗰啲啊，千祈唔好嚟揾我啊！我係咁講兩句，就我揸住藤條嚟教嘅。係嘛？我試過有一次揸啲打到佢手斷。哇！嚴師出高徒。係啦。呢個世界啦，我可以奉勸啲家長，呢個世界每樣嘢你想個仔女成才咧，你一定要嚴。但係嚴完之後，你一定要放翻獎勵俾佢。佢如果做到，你一定有獎勵俾佢。但係如果佢唔做咧，就其實細路仔嗰個智慧咧係無盡嘅。佢吸收嘅能力好似海綿咁樣，你俾幾多佢攞幾多，俾幾多。如果你叫佢打機，可以無限打機。呢個係真嘅。係嘛？可以唔攰，打機就打，佢瞓低佢都唔會攰。但係而家俾你做咗正式學問，好我而家教佢睇歷史書，佢傳到仲勁過我。佢而家睇晒由如數家珍啊，武則天嘅家成日做緊武則天。佢由唐朝嘅盛世起落鹹白講晒俾我聽，因為佢睇歷史書。由春秋戰國一路睇到清朝。佢真係有晒你啲專事喎。唔係你細路仔係逼佢，我覺得係你唔逼佢就係講緊你話，我就因為佢，我就先留翻喺香港。咁留翻喺香港嘅情況咧，就啱啱佛鄉就開新道場嗰個九龍灣，佢每年就打邊個喂嚟幫下手咯，新道場好，我就喺度教。因為舊嗰度我已經幫佢教咗幾年，教佛教藝術。1年嘅課程就係點樣咧？由天菩薩佛，我教佛畫咧，我就唔同一般坊間咁樣教。坊間教畫咧，就會教你俾張圖你，然之後叫你照住畫啦、臨啦咁。我就唔係嘅。我哋咁樣一世你都唔會了解第一你唔係淨係畫個線條同埋上色啊。咁你使乜學啫？你試下揾樣嘢去學得。你使乜專登學佛畫？你學佛畫意思，學每樣藝術你都係要即係清楚佢背後嗰個理念。所以我教佛畫係點樣？我首先會講出，譬如我會講天。個天係點樣起源？點樣嚟嘅？啲人點解要崇拜天？然之後我揀一個天嘅像，譬如好似揀毗沙門天，而家啲人最中意咧財神啊，大佬。毗沙門天話俾個毗沙門天話，毗沙門天嘅造型有2種。嗱，我就話俾呢種嘅造型點解會點嚟，然之後就去畫。我畫完之後咧，我就同你改，但我會改咩咧？淨係改對個相啫，其他嗰啲身外物我係唔改，因為點解咧？你畫佛畫，不論菩薩，不論係佛，或者不論係天道，你最緊要即係等於個敬拜道裏邊，你最緊要嗰個相啊，個相係代表佢背後嗰個咩啊？個法。如果你背後嗰個法你都唔尊重嘅，咁你其他都唔使再講咯。唔好講畫啦。同埋咧，好多人咧佢有嗰啲都係其實每人畫嘢或者做任何嘢，都係自己內心裏邊嗰個。即係嗰個直覺性嘅反射，所以每個人畫個畫咧，你唔再得閒留意喺自己喺屋企畫下對一張或者你心目中嘅有依個咁嘅一個比盧遮那佛，喺度畫一畫佛堂咁去畫一畫出嚟咧，你要留意下咧，係似你嘅。每個人我好多學生都係似佢嘅，因為人係中意自己噶嘛。係啦，係人嘅內心自我嘅反射，投射係啊，一投射，每個人都係一樣，唔多唔少眼有別都係似佢嘅。跟住你唔講唔信嗱，依度係似，依度似。咁我話只係點樣咧？我改話俾你聽，我改我就係話俾嗱，依度你應該點樣，依度應該點樣，我就唔會同佢畫嘅。或者你中意，如果佢唔畫，我就唔改嘅。同埋上我堂好咩嘅，我一定要去教。你唔教你就唔好嚟。咁你都好嚴噶咯噃。係啊。
但係我啲學生一樣多到飛起，係啊。我每次上堂都幾廿人。我知啊，我哋好多同學就係你嘅學生咯。係咯，就係咯。因為點解咧？我上堂我喺堂我唔教畫嘅，我話俾你聽個方法，你翻去話你下堂一定要教。你下堂唔得，中意8堂，我係每一次係8堂。8堂之後我分幾段，我就譬如初級班我會講宗教起源啦，佛畫嘅起源點樣去做一個像啦。造像嘅比例啦，顏色嘅運用啦，啲工具嘅運用啦，同埋點樣分別啲紙啊，其實我係好全面。係。咁老師啊，咁除咗喺呢個佛光道場嗰度，而家佛光道場我都冇教啦。你冇教添啦？冇教，因為我舊年之前我都太忙啦，唔得閒教。咁我遲啲咧，我可能睇下邊間道場有會咩？即係而家有啲都話幫我費事喺呢個咪度講啦。我知啦，你要教我哋好多地方揾你㗎。咁睇下。我而家冇好多都冇應承，咁到時睇下有邊間道場係啲有緣嘅，咪大家坐埋研究。嗱，我就所有嘅學生咧，我都係叫師兄師姐嘅啫，真係。其實咧冇話或者大家研究啊。所有一個好似我自己都係喺個過程裏邊，只不過向一個心靈嘅一個希望嘅向前邁進去做一啲嘢，就係借咗一啲形式去做好佢。咁我可能遲啲會開一個音樂創作課程，係點樣教佢寫佛歌。哇，好喎！係啊，我想開個咁嘅課程。好有意思。即係點解咧？我覺得係都係要由音樂理開始啦，簡單樂理開始。而我覺得香港咧，你點解呢個佛教咧唔好多人哋啲基督教、天主教咁招攬唔到一啲叻嘅人才咧？我到而家都唔明。同埋都比較傳統嘅經濟。經濟係咩意思啊？因為冇俾錢。大部分你睇下人哋米開朗基羅，外國嘅宗教12至16世紀嗰啲畫等等拉威爾啊咁呢啲，或者貝多芬、莫薩，係嘛？全部幾多宗教歌曲，起承轉合靚到不得了，因為背後有人肯俾功德主肯俾錢去養。好話唔好聽，每一個專業人士都要食飯，你要等佢食飽飯先嚟投身去，佢嘅精力都有限啦，啱唔啱啊？即係佢唔會擺晒所有嘅精力落去，個道理一樣，冇乜幾多個好似即係半係我咁樣，可以唔愛銀，即係你要食飯啊！明白。然後我即係手段多，有好多方法去揾錢，咁就話同埋可以放得下。藝術家都要食飯嘅。係嘛？每個人都要食飯。係啊。而即係你發覺，你有冇發覺你而家啲梵貝啊等等咧，好平嘅啲音。係。哆唻咪發嗦，哆唻咪嗦化啦，化黐都冇。哆唻咪嗦就完全我哋中國傳統嗰度梵貝，係靠咩咧？靠人個氣格咁去唱佢出嚟，唔係嗰個起承之後，唔係嗰種。即係佢唔可以用旋律去勾起你個內心深處嗰靈啊！其實我真係今日好有幸咧，請到阿鐘老師上嚟同我哋分享啲藝術嘅嘢。其實咧，藝術咧都可以係挑動到人心。係啊，所以事實上真係佛教界咧，我覺得呢方面咧真係似乎就欠缺少少嚇。經係不可缺少，界定位啊嘛。咁你冇界就點會有定啊？但係界之後個定有好多種方法㗎嘛。就有位咧最高嘅層次啊嘛，係嘛？位唔係一定喺界嗰度攞到嘅，位好多個形式去攞。六祖慧能都唔係喺界度攞啊，係嘛？佢都係聽咗2句説話啫，佢就另可以悟到好多嘢出嚟啊！但係用影像去攞啊嘛。係嘛？用聲音去攞啊嘛！好咁啊，阿鐘老師嗱，我知道你而家都即係從事咗好多用畫啦，將來希望音樂嗰方面即係多啲做一啲貢獻，係嘛？即係你希望畫嘅第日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好，我會開一個佛教藝術班，個人畫展暫時又開咗啦。係啊，咁有一批會遲啲再開嘅，係講虛幻微塵。哇！會喺邊度舉行啊？暫時未定，但係作品就畫起咗㗎啦。虛幻微塵個 idea 係來自一個《阿彌陀經》嘅16觀想。
水觀賞啊、靜觀賞啊、乜觀賞啊咁睇。其實等同話我哋喺我哋見到好多嘢以為係在嘅，就等於一粒星咁樣。你少少發光，你以為冇㗎啦，其實係冇咗，死咗好多年。係啊，就等同我哋喺好高嘅時間望到，我哋覺得人好偉大啫，或者見到成座山好大啫，喺好高望落睇唔到我哋。哇！嗱，呢啲就藝術品裏邊蘊含好多呢啲嘅哲學。係啊，義真係係啊！今日好多謝你哋俾個機會我哋發唔好咁講，多謝晒鐘老師，有機會我哋再揾你㗎。好啊，多謝。好我哋揾多幾個藝術家上嚟傾下。好啊，好啊，好啊，好嘅，要咁話。我哋再一次咧就多謝鐘兆游老師嘅。係，多謝多謝晒鐘老師，多謝，好，感恩。